大家早晨啊！我知道有啲錶迷好享受去名店、專門店買錶，即係享受嗰個豪華嘅裝修嚇，同埋熱情嘅款待，分分鐘有嘢食、有嘢飲，仲開埋香檳嘅。咁當然啦，隻錶可能冇折嘅，或者係折扣好少嘅。亦都可能隻錶價錢好昂貴啊，佢哋就比較順啲專門店啊，或者係大間啲嘅店鋪嘅。咁另外有啲人呢，就中意逛啲細鋪，雖然沒有即係華麗嘅裝修啦，不過只要有熱情嘅款待啊，專業嘅 service 啊，咁佢哋就會幫襯嘅。咁其實亦都冇話邊個啱邊個錯，有啲錶迷其實係會去名店，亦都會撐細鋪嘅。所以咩錶迷都有啊，最緊要你哋買隻錶買得自己開心，最緊要都係唔好俾人揾笨啦，係嘛？另外我又知有啲錶迷都會間唔中走去淘寶買啲錶返嚟玩嘅。咁如果平嘅梗係冇所謂啦，100幾廿蚊係嘛？買返嚟拆散去研究下都好啊嚇。咁不過如果一到幾千蚊咁就要諗清諗楚啦你買隻係啲咩嘢？當然對一啲人講我哋嘅幾萬蚊就係佢哋嘅幾廿蚊，咁所以有時佢哋做啲嘢你都可以理解到嘅。最緊要錢係揾嚟使嘅，係嘛？即係就唔係做個守財奴啊！有咗玩錶嘅興趣，亦都會令到自己生活過得更加充實啦，更加精彩。分分鐘喺玩錶嘅途中，亦都識到好多新朋友啊！今日星期六啊，希望大家又可以入手到一啲心頭好啦。有時間落嚟利昌錶行撐下啦我哋都經營得幾困難嘅。咁我都知道出邊好多錶鋪亦都同我講經營得好困難嘅，咁所以幫得就幫啦。如果大家有能力嘅話，拜拜。